大家好，我哋嘉閣地產 Nicky，今日介紹一個屋苑咧，東港城嘅兩房，實用面積463尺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上單位睇睇先。大門位置，業主做咗少少嘅鞋櫃啦。咁一入嚟就一個廚房，都比較實用嘅，適合家庭去煮食啦。咁呢個客飯廳就比較鮮明嘅。咁業主都做咗少少家私擺放喺度。咁窗外望翻出去咧，都景觀都開揚嘅。咁呢個就洗手間。咁業主呢個改咗做企缸嘅設計。咁呢間就大房。業主做咗啲地台啊，呢個位做咗個高身嘅櫃啦，收納空間比較多。呢間細房，業主都係做咗啲家私嘅。兩間房間咧，望翻自己內遠景都比較舒服開揚嘅。剛剛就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直接聯絡我啊，我係 Nicky。呢個屋苑咧，東港城咧亦都有2房、3房嘅，可以直接聯絡我查詢。多謝。